OK， 咁我咧而家咧就會介紹呢個 Ace Pro 2啦。咁啊呢個 Ace Pro 2咧有好多好處，咁有啲咧就唔好處，咁我就將會講俾你哋識嘅。仲未 subscribe 就撳 subscribe 啦。咁啊呢個 channel 即係關於全部咧就係相機嘅 review 啦。咁啊好多相機喺出邊啦。咁你知道啲牌子有冇一樣嘅？又有 Insta360，又有 Sony， 又有 Canon， 又有 Fuji。咁咧我而家咧就用緊 ZV-1 啦，Sony 嘅相機咧去錄呢條片。咁用緊一個 DJI Mini 3咧就去做呢個咪啦。呢個咧就 Insta360 嘅。咁咧我仲有一個嘅相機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呢個啦。OK。呢個就係 Pocket 3啦。咁其實點解 Insta360 咧比較好啲咧？咁我今日就講俾你識嘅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我就帶呢啲相機咧，帶咗好多地方。每一次去旅行嘅話咧，我就帶呢部相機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呢個相機咧，你係可以一路行啦。一路咧，佢就幫你將成部機成條片咧唔會咁震啦，好穩定咁樣行嚟行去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呢個咧係用 Leica 啦。如果你哋睇清楚啲嘅話咧，呢個咧係有個 Leica 嘅牌子咧喺呢個相機裏邊嘅，所以變咗咧佢嗰啲片咧，佢有嗰啲顏色啊，叫做 LUT 啦，英文叫做 LUT 啦，嗰啲顏色咧係配搭埋俾你嘅，你係可以喺個相機裏邊咧慢慢揀到啱為止咧，就之後咧就開始拍片嘅。咁呢一個其實係幾好，因為我覺得咧 Leica 嗰啲顏色咧始終都係靚過即係譬如話呢個嘅 Insta360 其他啲即係自己調下啲顏色咧都爭少少嘅。咁啊，同埋第三樣嘢咧，就係呢部機咧，唔係只係影相啦，唔係只係影片啦，但係咧你影相咧都靚嘅喎。如果你校到靚嘅顏色，就之後你哋識去影相嘅話咧，其實呢部相機唔差嘅呢部相機。咁咧你就係可以影啲係 wide 啲嘅影相啦，唔係 close up 喎。意思係乜嘢咧？譬如話你有啲食物啦，但係就之後咧你係想影某啲嘢喺個食物裏邊嘅話咧，呢部相機就唔得啦，因為佢係冇一個叫做 micro lens 啦。咁但係咧佢如果你影啲 wide 啲嘅，譬如話有啲building 啊，有啲風景你係覺得靚嘅話，一影嘅話咧，咁呢一部機咧一定係靚㗎啦。所以我係試過覺得哇呢個真係靚。咁同埋咧佢有啲水嗰啲 watermark 啦，咁你係可以擺下邊，咁更加靚嘅。咁呢一個咧我就覺得真係好有用啦，因為咧我覺得呢一部機咧，你講緊影相嚟講咧就爭咁少少啦。但係咧呢一個相機咧真係影相咧影得靚，咁佢已經係可以影片啦，包括埋影相咧，咁更加靚啦，係咪？咁同埋第四樣嘢咧，我就想講下咧，就係佢呢一部相機你見過啦，呢一部相機嗰個嘅 frame 咧係唔同噶嘛，啱唔啱？咁Insta360 咧，佢個配搭咧有好多種嘅，你係可以唔揀呢個，你可以揀另一個都冇問題。但係咧，佢咧就專係咧就俾啲攝影師咧，譬如話唔想拎咁大部機，我用呢一部機好唔好咧？咁咧佢有好多配搭嘅。咁譬如話你用呢啲咁嘅 Insta360 嘅話咧，就冇呢啲咁嘅配搭。但係呢啲咁嘅機嘅話咧，就有好多配搭，你係可以自己整嘅。有啲配搭咧係連埋 printer 啦，你係可以插下邊啦，即係就之後咧慢慢去用嘅，非常方便、簡單、容易。OK， 咁同埋最後一樣嘢咧，點解我要揀 Insta360 唔揀 DJI 咧？就係嗰個 Apps 啦，一剪片咧。呢個嘅影片咧，即係嗰個 Apps 咧去剪片咧，係非常簡單、容易又快。佢如果你譬如話你要將條片拎出嚟嘅話咧，係非常之快嘅。Insta360 即係 DJI 嚟講嘅話咧，我覺得始終咧都係慢啲，嗰個 App 慢啲。佢有好多唔同嘅 product， 即係又有模型飛機啊嗰啲嘢。但係咧，始終咧，如果你譬如話要剪片嘅話咧，Insta360 Ace Pro 2咧，佢呢一個嘅相機嘅唔係呢個嘅 Apps 咧，係超有用、超方便嘅。如果你冇用過嘅話咧，你一定要試一試，因為真係好方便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 Insta360 啦，我用咗差唔多由 November 咧，即係11月到而家咧，我係冇停過用呢一部機嘅。OK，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